海之灣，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盲人嘅譚志明。咁啊，今日咧晏晝咧嚟呢間響咧咁啊食下啲飯啦咁啊諗住話佢日式啦呢個蠔燒鰻魚雞扒飯咁啊66蚊，咁啊仲有其他嘢喎，都好多啊，係咪都好多。咁啊，仲有啲便當啦咁啊唔係好貴喎咁啊都幾好喎價錢咧都係90零蚊到啦，即係100蚊啦咁啊下午茶有呢啲啦特選下午茶。咁啊時間唔知過咗未咁我唔嗌呢張今日。咁呢個椒汁牛飯仲可以食都 OK 嘅，唔錯咁可以追加啲小食啦咁平平地啦40零蚊啦咁好啦，今日我嗌過呢個啦鮮啦蠔燒鰻魚雞扒飯咁諗住配個汽水同埋或者凍飲啦紅茶啦咁好啦，咁轉頭先再見啦轉頭見。